You are watching Toys TV.各位觀眾大家好，祝大家身體健康。現在香港疫情非常嚴重，我們 Toys TV 其實這兩個星期都已經停了，即聚集在一起直播，氣氛就差了，沒有辦法了，現在全球或者全香港都在一個緊張氣氛裡面，無論是疫症或者是戰爭都好，但 anyway、我們工作都希望帶給大家少少歡樂，或者希望在玩具上我們的專業裡面或者我們行業裡面有些工作的範圍，希望帶給大家新的產品。今天介紹和大家介紹的就是一個哇都其實挺多人期待的產品來的，沒錯啦，就是它囉，嘤嘤，咦有點奇怪了，是不是？沒錯，是 Mandalorian， 不過在介紹 Mandalorian 那隻那么重要的飛船或者叫做私家私人的飛艇太空船 whatever 飛船飛艇太空船太空艇 anyway 之前呢跟大家有少少甜品先，有少少甜品先，有沒有搞錯？你咪傻啊？係咯，冇錯，唔係甜品，食食前菜先。冇錯，見到個 Mandalorian 咧，發覺咦點解啊 OK 喎，但係又看不到啲咩。冇錯咧，其實是一個咧特價版嘅一套六個 figure 嘅一個 Star Wars 孩子寶出嗰個套裝。咁相信而家未必係見到噶啦。咁咧非常之平嘅啫，兩嚿水留下有六個 figure 喎，哇咁啊叫人筍嘢啦。咁點解咧？咩會引到我買咧？有佢啦。其實最重要是有佢，有個 Death Trooper， OK， 有槍的，好啦，當然仲有佢 ，Array， 仲有哇 Darth Vader， 佢仲有佢個仔 Luke Skywalker，I am your father 咁樣 ，OK， 但係兩父子原來同一個高度嘅，均一價，呢、這個就係佢個產品特色啦。好啦，冇以為買咗有傻喎，咁但我唔係想踩個產品嘅。200元留下六個 figure， 你想點啊？即係平均30元到就有一個啦，而且係正版嘅喎。咁當然質量嘅係爭少少。其實之後就好懷疑咧，孩之寶去製造呢個系列咧，嗰個動機或者佢市場定位係咩？我真係諗唔到係點解嘅。點解咧？差唔多大細，質量差好多，平好多，又唔係賺多咗，咁又唔係舊帽喎，又要重新開個帽喎，究竟係點咧？專登俾小朋友玩，又好似唔係啊，因為佢啲 pass 又唔見零舍細。所以我真的解釋不到為何跑出這個的系列產品出來，希望它不要再出了，我相信都不會再出的了，但是呢都說我一向都是拳拳到肉，有讚有彈，你以為我只是識彈嗎？其實我識彈，不過我彈得來怎麼說，我覺得尊重啦，是不是？好，看回這個，哇這個呢個 head strap 呢真的沒有的，老闆找不到的，好有趣噶，睇埋隻眼咧，反反地白。呢排咧就係真係咁啦。呢排咁大家都有想少反白眼，係咪啊？把劍咧冇錯，係啊鋼管嚟嘅，好似空屋入邊咧，佢哋喺山洞入面當鋼管用，真係喎，好有趣啊。OK， 手腳咧係咁喐嘅啫，幾個關節，腰啊擰得嘅，哇幾型嘅姿勢，有啲似詹姆士邦。好，但係咧就係得唔多，誒咁都幾好睇喎又，但係真係得唔多啫。同埋個 head scrub 咧真係好獨特，冇嘅。啊 ，OK， 好啦，第二個 Array 有把劍嘅係咪？呢把劍哇，已經睇到 OK 喎，狠睇，哇，哦，真係，大家真係可以體驗到七八十年代製作玩具嗰種嘅普遍質量啦。嚇，唔係想踩，不過佢真係平啊嘛，但係佢真係將個性價比咧。mesh 翻嘅降得好低，咁但係其實為乜咧？又唔係賺多咗，又平咗，但係又差咗，我都唔知點解，真係冇理由翻轉頭噶嘛！把劍啊，哇，交得嚟咧，即係唔透明啊，蒙蒙地嘅，好軟膠啊，即係似 PV， 真係 PVC 透明 PVC， 好耐冇見嘅其實啊。當然之前嗰啲即係正常價啲咧，200多元嗰啲咧就透得靚啲，呢一個真係似等啲膠嘅。咁啊，原來頭擰得嘅喎，頭擰得，身擰得，手啊當然係咁樣啦，即係好似早排我肩周炎咁咧，即係舉得咁高嘅啫，係咁多噶啦，其實唔係嘅，佢都舉得好高嘅，嘿，可以咁嘅，OK， 但係咧，哇，真係呢啲真係，佢簡化都要再做一次，又平啲，又賣唔得貴，點解咧？我真係唔好明白。
好，逐個睇翻先。哇 ，Darth Vader， 其實咧真係唔係話小朋友唔識砌啊，不過比小朋友啱啲嘅。好啦，詳情唔講啦，當然有把劍喎，呢把劍咧你睇下，嗰只係似啡色嘅，你見過啡色嗰種劍咪？呢個就啡色嘅嗰種劍啦，其實係 Darth Vader 嘅。好，咁咧仲有喎，大家先買一陣咧，記住喎。嗱，好有趣個盒係咁大噶，仲有咧係掂到嘅，咁咧又綁咗一啲，其實已經唔係啲鐵線半，都似一啲可以循環再用一啲紙質嘅好硬嘅索帶索住，咁啊輕輕剪咗出嚟得噶啦。咁啊好得意嘅，佢擺到係掂到嘅，即係呢個喺好細路仔俾佢掂到 touch 到咧，即係可以感受到就會買嘛。呢個真係好美國化嘅一種消費模式啊，我覺得嚇。咁啊香港嚟講，一來亞訂，二來六個公仔你咁多位，其實真係～好似六個 black shoes 咁嘅面積嘅，仲要大啲添嘅。仲抵死，如果你真係買咗咧，唔該，頭先嗰幾把劍同埋呢一個 Grogu 嗰個 BB 車咧，嗰個頂咧，其實係收埋咗好隱藏嘅地方嘅，喺呢啲位嘅，喺呢啲位嘅嗱，真係好小心啊！爭啲我抌咗嘅，點解又冇劍咧？平嘅又冇劍啦。咁啊，但係咧啲盒好硬淨嘅，所以其實去到尾雖然佢係紙，但我覺得都係唔環保嘅。咁多 packing， 同埋做咁啊，即係兩個玩具，唔係唔值，即係我即係覺得係諗唔到點解會查翻轉頭咯嚇。好啦，睇翻個尺寸啦 ，Mandalorian 呢個幾似啊 ，OK 嘅，其實遠睇 OK 嘅，近睇就簡單多。你就真係知道咧，一個基本嘅 black series 係咩質量去到 ？N 係咪爭好遠咧？嗱，我冇重圖過嘅，好似係拎咗隻唔知咩牌子或者第一牌子好靚嘅 figure 出嚟一比較，哇，點解靚咁多嘅？原來真係平時我哋買 black series 咧。是有下功夫的，無論 strapping 啦、工程啦、外形設計啦、平衡啦、造型啦、上色，其實都有花心思的，裝配啊、拆件啊，都花好心思的，是不是靚仔好多啊？分享我睇靚仔好多，初都睇好像冇咩，其實不嬲我都睇得 Brexit 進步好大，留意一下啲 details， 嗰個斗篷後面啲 details 咧，佢又做翻好足嘅，同埋係好自然地做，雖然佢硬過腳嚇 ，anyway。咁你睇到分別啦，仲有一個特徵就係你妹又係六寸喎，點解兩兄弟嚟嘅？冇錯啦，係一個發育年齡青春期嘅 Mandalorian 啊 ，Din Djarin 啊 ，OK， 所以係唔同噶。所以呢個系列咧推唔推介？我覺得玩就冇乜問題咯。其實我當初純粹係為咗呢隻兵百零蚊嚇，咁啊隻 Din Djarin 又 OK 啦，有把槍揸住啊，又有 Darth Vader 咁可以俾啲小朋友玩又得，唔使 keep。咁咧，但係即係 OK 嘅呢只真係 OK 嘅嚇，佢啲膠咧好鬼硬啊，似有啲哇，真係似 ABS 啲渣嘅 ABS 啊。咁咧腰都得嘅，即係其實做個開槍姿勢一定冇問題，而家仲係做後面做個流羅嘅姿勢咧，即係散仔咧 OK 絕對冇問題。但係咧頭先你見過啦，嗰個高度咧肯定係爭一截嘅。不過我喺劇入邊咧見過啲 Death Trooper 咧係比較矮少少，即係 suppose 係好高瘦咁，但係呢一個矮少少，可以勉勉強強。加得埋呢度唔襯氣，將佢比較埋一個正常嘅六寸啦。總之一句講曬，一樣高，男仔女仔一樣高嚇、啊，大佬父子一樣高，咁啊算數啦。好咁啊，但係 anyway 百幾蚊值得一試，咁我就係貪玩嚇啊買咗。咁當然啦，其實我做呢個都令到我好想買嘅，就係 Google 啦。呢個 Google 咧目測睇咧冇乜折扣嘅噃架車。我都冇折扣啊！但系咧，又系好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就係，你絕對估唔到咧，右邊呢、這個即係右手，即係你左邊咧，呢個 Grogu 咧係細只啲，車仔細啲，呢、這個先至係原裝嘅 Black Series 嘅。咁當然呢個唔係原裝，不過即係我平價版一個咧，佢係大好多嘅。好啦。平價版、正價版，但係人呢就係、是、平價版、正價版就大啲喎，所以呢個真係呢、這個完全係唔合比例嘅。咁所以你出嚟做咩呢？我真係唔知啊！真係 anything 小朋友真係唔知點解嘅喎。好，但係不過咧幾有趣，如果作為一個玩味咧都好啊。喺一啲咁嘅時勢裏邊咧，係有啲嘢講下啦。OK， 好，呢、這、一個前菜講完啦，今日我哋講嘅係咩啊？Thank you.